兩個講法嘅，一個咧就認為佢會令到佢好易贏啦，係咪？另一個咧就認為咧佢會因此而輸啦，係咪？咁啊，亦都有兩個陰謀嘅，一個陰謀就話佢係自己整出嚟嘅啦，故意呢、這個即係。故意呢個講啲咁嘅嘢咧，即係因為佢話嗱，而家咁計啊，啱啱兩個禮拜啊嘛，隔離兩個禮拜啊嘛，啱啱第二次辯論咪唔使去咯咁樣，咁就直情就係佢公佈嗰日到佢第二次電視辯論啱啱14日啊嘛，咁所以即係基本上佢就唔會參加第二次電視辯論啦，咁第三次可能都冇啦，係咪？咁咧就。同埋佢係製造自己一個悲劇英雄咁嘅形象啦，咁希望咁樣就可以攞好多分啦，係嘛？好有利佢嘅即係選舉啦。咁呢個一個講法啦，另一個講法就係陰謀啦，就直情啊，包括阿阮伯都係咁講啊，話係老共放毒俾佢嘅，直情放到個白宮啊，咁啊全部懟冧曬佢啦咁咯。咁如果你輕輕即係信呢兩個講法咧，咁講。咁講咧就唔知喎，係可能個副總統跟住都中招，跟住就嚇白宮啊冧咗，佢個黨都冧咗咁樣，咁啊老共搞掂啦，夾埋拜登咁樣，係咁啊，唔係你話佢故意啊，即係好似陳水扁式，即係兩粒子彈咁樣，係故意製造出嚟嘅事件咁樣，都好多人咁講嘅，好多人咁講。好多人話：，你睇下兩個禮拜後佢就好翻㗎啦，跟住就哇勝利啦，出嚟選咁啊贏啦咁。咁你係咪選因此而選贏咗咧？都唔知嘅喎。即係你講話一般美國人點睇佢咧？就算你係見到佢病過啦，病完咁病完就要當佢英雄咯，唔係嘅，病完會唔會因此而諗美國醫療制度唔係幾好？點解總統病就可以好安全咁好翻，而普通人病就死咗一橛嘅咧？成20萬人死咗嘛？咁嗰20萬人死啊，如果有總統咁嘅醫療保障嘅話，係咁佢哋嘅機會大好多啦。相信係嘛？會唔會咁諗咧？一般人，從而支持拜登咧？可能嘅，我哋唔覺咋。美國人嘅諗法，你講係美國人係一人一票噶嘛？你唔好淨係諗住有錢嘅美國人，右派嘅白人嘅美國人支持阿 Trump 嘅，我哋冚唪唥都係跟咗嗰個思路啊嘛，所以就覺得係，所以先有嗰啲咁嘅陰謀推論啫，係咪？咁當然特別唔中意共產黨嗰啲就話係共產黨放毒噶啦，係咪？咁啊，咁啊呢啲證明到嘅，證明到嘅，即係證明到我哋先講啦，冇乜意思嘅，係陰謀論。咁啊，大約係咁啦，你見。今日見到佢出嚟都算係生猛嘅，看來又 OK 嘅，看來 OK 嘅，即係，但係呢個病咧就要等一段時間嘅，即係一個禮拜到啦，咁啊知啦，起碼幾日後啦，咁佢係向好啊定係向差咧，咁就另計啦，係咪？即係當然我又唔係醫生啦嚇，又唔係醫學嘅專家啦。不過我發覺咧，大家唔知道有冇留意啊？醫藥專家係冇啦，唔係好可靠啊，講唔出咩事嘅，亦都唔知道個結果係點啊，全部都冇人知嘅，同我哋一樣係咁冇人知道，係，因為你俾我咧，我可能就係即係飲下感冒茶，我自己瞓就算啦，係自己瞓咁就唔會靠佢去醫啊，我諗都差唔多的結果。祝佢好运啦，系。所以暂时大家就睇一睇，即系特朗普嘅身体状况，先至即系往前发展，先至可以知道个结果系点啦。即系大家而家都摸水晶球嘅呢一刻，系咪啊？好，梗系啦。依家我哋点知点啫？不过你问，如果你问我，即系佢系会。有利嘅個選情定係不利嘅選情咧？咁樣
咁就言之尚早啦。咁好需要佢睇下點帶引美國人個思維啊。即係如果佢帶引美國人有啲特性嘅，我哋知美國人崇拜英雄噶嘛，有牛仔性格噶嘛。咁如果佢帶引咗向呢個方向，咁咧覺得佢係一個好強勢嘅人，一個英雄咁樣，戰勝病魔啦，咁就翻嚟啦咁樣。咁咧咁都得啦，咁啊我哋，哇佢自己都係咁啊，好自然噶已經。啊，我哋我要翻嚟令到美國 great again 咁樣，佢自己講埋啲咁嘢。咁如果一班人 buy 佢呢樣嘢咧，咁佢咁樣病一病咧，就對佢個選舉好有利啦。本來係一半一半噶嘛，係咪？本來一半噶嘛，咁而家就哦，好似係啦。咁但係你我哋要睇耐少少啊，我哋要睇耐少少，睇下啲民調先喎，唔能夠咁快下個。即是下個段語話會結果會怎樣，我們不知道。袁公儀先生就說了，如果即特朗普經過這一頁可能會對中共繼續出重手，還有夾派那些人就算是特朗普出重手夾派都沒有好說了，因為你的中共那個肺炎現在你都襲擊到白宮，令到這麼多人感染，其實這個說法你怎樣看呢？還有夾派嗎？神寵冇錯啦，即係全部都係鷹派啦。反為最夾嗰個就係阿川自己咯。其實你睇好多嘢想做又唔做咁樣，你禁個 TikTok， 你行政令禁咗佢，即刻禁咗佢先講啦。然後等佢打官司啦。咁你停咗幾個禮拜啦，係嘛？又唔係又丟丟嚟丟去，咁而家結果丟完啦，人哋足夠時間入禀法院，咁又阻止你。停佢嘅 TikTok， 又阻止你停佢嘅嚇 WeChat， 係咪？咁你啲嘢啲招都冇虛招嚟嘅，你叫佢啦，咁即係嚟香港制裁啦，制裁完咁又點？制裁完就一個，第二批幾時嚟都唔知道，望天打卦，跟住老共又拉人又成啦，你又出句聲譴責下咁就算啦，好似表個態咁。咁我其實有啲失望㗎，唔好當佢咁英雄啦，好多人崇拜佢，我知道，我啊覺得佢唔係好合格㗎咋。即係最好換咗彭斯添，係佢今次一個唔好彩瓜咗，係咁啊！憲政上咧，不如講下憲政上會點啊？有幾個情況嘅，係咪？第一個咧就係會唔會延遲個選舉啦？因為佢而家病咗嘛，嗰啲籌款又唔去得，嗰啲做世會又唔去得，咁又唔公平啊？係咪先？褪一個月啦，等個病好先啦，咁樣有冇咧？冇嘅，因為咧美國嘅憲法咧係規定咗。四年第一個星期第一個十月的第一個星期二十月的第一個星期的星期二就是大選日期，而第二年跟住嗰年的一月二十號咧，中午十二點咧就是總統任期完，咁呢個咧就一四八九年立國到而家咧。都冇改變過，唔係一八四幾年，係一八四幾年到而家，即係立國以嚟咧，都係冇改變過，亦都冇停過。打仗嘅時候都冇停過，內戰時候又冇停過，即係總統，即係總統選舉啊。咁因為佢認為呢個係人民授權，咁多就咁多啦，一分都唔準多。咁冇得係自己延長個時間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咁我哋好肯定嘅呢樣嘢。選舉會如常，咁佢如果死咗點咧？咁死咗都係照選嘅，因為咧死咗點照選咧 ？Before 佢死之前死咗咧，根據憲法修正案第二十條咧，就係副總統會代佢選嘅，即係佢揀咗個副總統，已經有噶啦嘛，即係佢依然係彭斯啊嘛，所以咧彭斯就會自動成為總統候選人噶啦，即係如果咁極端，聽日就瓜咗啦。咁就彭斯咧就會係正式嘅總統候選人，繼續個選舉啦。OK， 咁啊，如果選咗之後過身咧，就仲清楚啦。因為根據憲法，總統過世咧，副總統就頂上，係咪？好簡單嘅啫，副總統頂上就做正總統啦。咁以前試過噶啦，試過噶啦。咁如果佢選輸咗咧，都係副總統頂上。咁啊，到一月二十號十二點前。啊，仲係彭斯做總統，然後一月二十號十二點後咧，就交俾
拜登啊，即係如果佢贏咗，拜登贏咗，如果係阿彭斯贏咗，咪又繼續咯嚇，就唔使換咧，就係咁啦。咁咧，所以美國就唔會冇總統嘅，任何時刻都已經安排好曬噶啦。咁亦都唔使停個選舉嘅。佢充分體現一樣嘢，個人係唔重要嘅，我哋又覺得個人好重要，係咪？習近平瓜咗，而家冇人接班，冇人即刻代嘅。雖然都有一套嘢嘅應該，但係會擔心好多啦，係咪？唔知佢政策會點啊？即係係會點啦？係成個國家會點？但係美國就唔驚嘅，啲美國人就話：哦，總統病咗好小事啫，咪病咗祝佢好運咯咁樣。咁啊，呢一方面係咁啦。唉，我哋都睇到，即係拜登好叻啦，佢好佢掌握民情同我哋唔同嘅，掌握美國嘅民情，佢即刻停曬所有。對特朗普負面嘅嘢，佢半句攻擊嘅説話都唔講，即刻好叻嘅，所以佢唔會因此而失分。咁呢個新聞咁震撼啊，病咗，咁過咗兩日啦，咁啊病緊係嘛？就係佢病緊啦，好翻冇啊？咁樣即係好翻，選舉前好翻未啊？未嘅時候，我投唔投佢一票啊？我諗大多數美國人係差唔多，即係依然係咁。所以你話會特別對佢有利咧，就除非佢病好啦，然後做一場 show 俾你睇啦。如果佢病危咧，或者瓜咗咧 ，before 十一月二號啊，唔係十一月三號啊 ，before 十一月三號佢過咗世咧，咁咧可能係共和黨係差咗啲，機會差咗啲，我覺得，因為啲人可能覺得穩穩陣陣都係揀翻個。即係其實拜登唔係咁差嘅，一直民調都係叮噹碼頭噶嘛，仲好似係贏，即係人數上贏噶嘛。即係搖擺州嗰度佢可能會贏到選，即係輸到選舉啫。但係唔係一面倒噶嘛，暫時都唔係噶嘛。所以如果佢話望一陣陣咁樣，而啲人可以對佢有一啲信心，咁其實又唔係對佢一個人嘅，佢成個民主黨你唔會驚佢冇人去治國噶嘛。雖然個總統渣啲，係咪？所以。美國人點諗，我哋唔係咁肯定嘅，係咪？同埋我哋講嘅美國人係咪美國嘅華人咧，定係美國嘅白人咧，定黑人咧？係咪？咁我哋其實就近美國嘅中產白人，香港人嘅諗法普遍啊，代表即係撞咗嗰樣嘢就係代表美國人。咁但係美國人從來都唔係嘅嘛，從來都唔係，係有唔同嘅時候，有唔同嘅文化。係，即係共和黨同民主黨係輪流執政嘅，咁佢已經執咗四年啦。呢四年你不能否認係甚有爭議，甚至乎我哋好高興佢對共和黨咁強硬啊。但係可能好多人覺得佢你會唔會將國家帶入戰亂呢？咁可能有啲擔心。布殊做咗八年，打咗場仗之後咧，都換咗佢啦，係咪？交俾奧巴馬啦。奧巴馬就係佢哋較為安心，因為民自由黨係唔會。唔興發動戰爭喎，係冇喎，除咗金馬地啦，爭啲同古巴危機打起上嚟啦。咁但係你話相對嚟講，佢係少啲去惹呢啲小嘅戰爭㗎嘛，啊，即係唔會冒呢啲險啊。但係共和黨就幾乎場場仗都係佢搞出嚟嘅，係咁，所以我哋唔知嘅，即係美國人點諗，唔好假設我哋代入去啦，係。大家擔心的，所以我亦都唔會覺得阿川係故意做場。呢個故意有冇故意做場戲？因為有可能，佢唔係佢一個人中噶，佢咁多人中，點可以故意得到咧？唔係咁多人中，唔等於佢會中啊嘛。係咁多人中，咁多人佢都要中招，點可以話？如果話係佢係故意嘅，咁神個醫療團隊所有嘅人全部夾埋一齊做假，咁呢個可能性真係係咪比較低啊？哦，唔係我哋，你知唔知依家？依家仲有人講係冇上過月球㗎，當年係拍片嘅啫，即係仲有好多美國人信，所以唔你信咪信咯，唔信咪唔信咯，冇得好講嘅。即係你話會唔會問題係佢輕啊定重？如果佢根本就好輕嘅冇事嘅咁咯，咁佢幾時公布佢中咗招？係咪有啲講話佢早知啊？不過照樣去辯論啦，因為基本上未有病發嘅跡象咁。咁而家你睇佢個樣子都唔似有病發跡象，可能已經好翻都唔定，不過扮下疲倦啊！呢啲你又吹佢唔漲啦。如果佢玩下呢啲嘢係咪先？
亦都唔係易知道佢真定假啦，係咪？咁但係我哋唔需要嘅，當佢唔當佢係中間有少少地方，不如早一日遲一日公佈嗰啲，咁可能佢玩嘢嘅，可能玩咗啲小伎倆嘅啦。但係佢中咗招咧，就我諗公佈中咗招咧，應該就係真嘅，我覺得啦，我覺得唔至於造假，冇病啊話有病嘅，冇咁過分嘅。但係嚴重定唔嚴重，病情點咧？咁就咁佢有制度嘅，即係講俾你聽，講幾多你聽嗰度有啲技巧嗰度。不過 anyway 咧，睇啲幾日咪知咯，睇幾日知嘅，一係好一係唔好啫嘛，係咪？咁啊，而佢個大選係應該繼續嘅，即係嗰個副總統嗰個辯論，起碼我哋有得睇啊。不過拜登嗰邊大家都係擔心，如果佢同中共嗰方面眉來眼去，大家擔心即係之後，如果佢真係佢擔選咗，假設啫嘛，假設呢個可能性嘅話，可能我哋睇得呢啲新聞多啫。是 啊美國人看就覺得他跟普京眉來眼去多，即是特朗普同埋他都很多生意在中國，好像有個馬桶是他的名字，即是 Trump 的名字。這些很多是抹黑的，互相抹黑當然有些事的，你要知道美國跟商界的密切，政界跟商界的密切，商界又跟那麼多中國的商界有關係，咁有呢啲咁嘅關係就無可避免，係咪？咁咧呢啲我哋覺得哇係啊，你係啦，得買通咗啦咁樣。美國人覺得可能覺得好閒嘅啫，梗有啲關係㗎啦，又唔需要代入去佢哋咁嘅諗嘅。即係我哋唔好一主觀咧，一觀一廂情願啦，係咪？至於拜登會點啊？我始終覺得國策嚟嘅，即係佢要撳。即係美國要防止中國崛起呢個國策，係個手法有分別啫。佢嗰個大嘅格調係唔會變，可能佢啲手法仲老奸巨猾，仲陰濕過阿 Trump 都唔定。咁阿 Trump 係一個生意人，佢唔識政治嘅藝術，又自大啦。咁中意俾你聽，我走，我喐你，我喐你，咁你又覺得好佢好強啊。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喎。操縱有勢，很多嘢佢講完就算噶嘛。就好硬就手軟，間中有時唔係有人直情唔做添啊，講咗冇件事添啦。所以佢你幫香港邊夠力啫？我始終覺得咁幾慘，而家我兩個係咪？所以你都嫌佢而家重手啲啊，好心佢。唔係咯，我希望佢多啲啦，做啲嘢啦。我希望十月佢做啲嘢嘅，因為你十月難得機會嘅。如果佢唔做，跟住病啦，病完哦諗住做總統啦，慢慢計劃咁就忘記咗香港噶啦嘛。嗯，即係我哋未必有着數噶，唔好成日諗住佢贏就有着數啊，係咪？